Hello，歡迎嚟到 Charles 電動車。呢一集我哋要分享一下最近我哋嘅小蝦電池俾人偷咗。喺揾電池嘅途中呢，我哋經歷咗好多嘢。最後尾個電池揾唔揾得翻，個賊又捉唔捉到呢？想知道嘅話，咪就開啊！我哋喺3月底定期盤點電池嘅時候呢，就發現其中一個電池有啲異常。咩異常呢？主要係佢定位。佢定位，因為大家知啦，我哋啲電動車主要係擺喺口岸度嘅。咁呢個電池嘅定位呢，係擺喺一個好陌生嘅地方。點樣陌生法呢？就喺呢度啦，大家睇睇。呢度係一個擺堆疊呢個貨櫃嘅一個倉庫嚟嘅。其實進入呢個地方呢係好危險嘅，啲工作人員都叫我哋唔好入去。但係呢啲電池點樣都叫做固定資產啊嘛，所以如果可以揾翻嘅話呢，我哋都諗住盡量揾翻佢啦。咁樣揾咗一輪之後呢，係完全見唔到個電池嘅蹤跡啊！一開始呢，我哋就懷疑會唔會喺某一個貨櫃裏邊呢。我哋係同小蝦嘅工作人員一齊揾嘅，問咗佢之後呢，佢認為係唔會。點解呢？因為佢 check 咗個電池嘅狀態啊，佢嘅剩餘電量呢係0%。喺呢個狀態下呢，小蝦電池為咗節省能源啊，所以佢會喺24小時至上報一次定位。小蝦工作人員呢就認為另一種情況可能性呢係更高嘅。佢哋認為咧，呢個上報嘅定位喺呢個時間啊，正係咧就係呢個小偷路過呢個路段嘅時間。因為而家個電池24小時至會上報一次定位啦，所以而家喺我哋呢個位置，雖然係佢最後一次定位嘅位置，但係好有可能個電池已經唔喺度噶啦。聽完佢嘅解釋咧，我就覺得而家再揾呢個電池嘅定位係希望係比較渺茫嘅，因為第一佢個定位咧又唔可以實時更新。24小時至上報一次。第二呢，如果對方知道呢個電池有定位嘅話呢，佢好可能就將裏邊嘅 GPS 拆咗啦。喺我哋準備放棄嘅時候呢，小蝦人員就同我哋講，仲有一種辦法嘅，就係報警啦，要借助警方力量。但係你又唔可以實時更新，你最後一次定位又係錯嘅，你報警有咩用呢？都係揾唔翻嘅，係咪？嗱，各位，小蝦電池即係呢啲共享電池啊，強就係強在佢咩呢？佢係喺某個時段，即係佢有電嘅時候，喺某個時段，佢哋係會點講呢？即係好似個軌跡咁樣啊！佢會不斷咁樣上報，所以你喺邊個時間段，喺邊一個位置出現呢？佢係好似成個軌跡咁樣呈現出嚟嘅會。雖然而家電池係冇電啦，但係我哋發現其實喺佢冇電之前呢，佢係有移動嘅軌跡嘅。咁樣你諗下，如果按邏輯嚟講，某一條友喺呢個電池嘅每一個軌跡嘅嗰個時刻都會出現嘅話，咁樣佢嘅概率就非常之大啦。根據呢個邏輯呢，我哋一齊咧就去咗呢個鹽田港派出所度報案嘅。咁大學呢邊呢，派出所即係啲公安辦案嘅時候呢，係基本上99.9% 唔俾你影，所以我哋只係影咗外圍嘅一啲景觀啦。但係必須要講句，鹽田港派出所啲公安呢，實在係非常之 nice。點解咁講呢？因為個阿 Sir 同我講，正常嚟講啊，一個 case 咧就會派一支監控隊嚟查，即係佢哋有分部門嘅，有啲 team 咧係專門嚟查監控嘅。但係為咗咁細嗰個，即係咁細一單 case 啦，呢個電池仔，佢派咗2支監控隊嚟幫我查。根據我哋提供嘅定位信息咧，佢好快就已經鎖定咗嫌疑犯啦。根據警方嘅監控咧，最終就係將成件事嘅來龍去脈還原咗啊！首先個電池係點樣俾人偷嘅呢？原來係我哋租電動車嘅香港客人呢，佢喺換電嘅時候犯咗個小錯誤啊！佢換電嘅時候，當時已經關咗個櫃門，而且連咗電線噶啦。但係個電櫃呢，就用普通話講咗一段語音，就係話個電池未識別到個門，重新打開，重新再放。咁可能佢冇聽清啦，就離開咗啦，導致呢個電櫃門呢係呈打開嘅狀態嘅，即係裏邊仲有電池，而且個門係打開咗嘅。咁樣嗰個嫌疑犯咧，其實佢都係小蝦用嚟嘅。咁樣佢見到有個電池係喺裏邊，而且冇人拎，佢就自己攞走咗啦。經過公安嘅大力協助之下呢，個電池終於喺嫌疑犯嘅手裏攞翻嚟。而公安嘅態度咧就認為呢個嫌疑犯雖然話係順手牽羊攞咗個電池啊，但係個電櫃因為老化問題，佢識別唔到電池而自動打開個櫃門，都有一定責任。另外，將我哋電動車嘅呢位香港客人呢，可能唔係好識聽呢個普通話，所以佢就未留意個電池個櫃門未關上。最終公安係認為呢，佢嘅行為未構成盜竊，
但係因為佔用咗我嘅電池咧，所以佢最終咧就賠償咗一小部分嘅電池租金俾我哋。咁樣呢個過程裏邊咧，鹽田港嘅公安真係幫咗我哋好大忙，所以我哋就寫咗一副掛軸送俾佢哋作為感謝。好啦，呢一集尋詞記咧就分享到呢度。各位如果有咩想講嘅話咧，歡迎喺評論區度留言喎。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